週末睇到中國網站有篇文章，講作者喺廣州白雲區俾人拉入去拘留所嘅經歷。20年前，我喺廣州都入過拘留所，讀佢嗰篇文，真係估唔到，咁多年過去，有啲嘢竟然仲係冇乜改變。入邊有一段幾乎原封不動，食飯時間係早上7點半，中午11點，下午5點。食嘅嘢禮拜一到禮拜日都有啲唔同，不過全部都唔好食。啲肉要唔係啲睇到都想嘔嘅肥豬肉，就係啲乾爭爭嘅雞肉或者鴨肉。瞓覺時間係中午12點到2點，夜晚10點到朝早7點。期間一定要有人值日，輪流2個鐘，其餘時間規定係打坐，即係坐喺凳上面，眼望前面睇電視，唔可以企，唔可以瞓。冇戶外活動時間，所入邊話有，但實際上完全冇。成24個鐘都困喺呢間擠滿20幾個人嘅細個拘留室入邊，廁所係公開嘅，所有人都睇到，除咗伙食好似好咗少少之外，其他基本上都冇變。我嗰陣每餐都係白飯配黃豆，連青菜都好少，有都係得1、2條青菜，拖住地板推入嚟，執翻起照食。偶爾先有1、2粒肉粒，仲要先俾黑社會大佬食。仲有就係，竟然有凳坐，因為入邊每日都會有人嘈交打交，連牙刷都可以攞嚟殺人。我嗰陣連餐具都殘缺不全嘅，佢嗰度竟然仲有凳坐，睇來被拘留人員素質提高咗。另外我嗰陣係直情瞓喺地板上，邊有而家咁好，啲床位仲可以離地墊高咁舒服。作者比我幸運多啦，我嗰時喺拘留所關咗15日，等住轉去廣州集中營。個頻道睇嘅人太少啦，我就唔講太多啦。